我識咗 Wono 好耐咯，識咗12年。我嗰陣時啱啱18歲，咁會完考又想揾暑期工，咁經過朋友介紹就識咗 Wono，去咗 Wono 間私房菜度做嘢啦一齊。我識佢嗰陣時，佢就係嗰私房菜，佢每一樣嘢、每一樣食物都會砌到好靚、好精緻。以我到而家我自己係中意煮一大煲嘢出嚟同人分享嘅，好似屋企人咁樣一齊食嘅，呢個就係我嘅 style 咯。我自己覺得傳統嘅飲食業，一啲廚師煮到出嚟咪食咯，但係網上就唔同啦。我哋係教啲觀眾煮，同埋有互動嘅，你問我答。我中意整呢個菠椒沙律俾我老婆食嘅，因為佢一見到就好開心啊，食得好開心。其實好簡單一樣嘢，一啲燈籠椒啊，加啲蜜糖啊、黑醋啊，撈埋佢就食得㗎啦。佢好中意食，我唔知點解。兄弟幫，我哋輕鬆咁分享你煮食嘅心得，引起你入廚嘅興趣。